各位觀眾，真正嘅口岸物業嗱，呢個項目咧，你見到全部都已經係起好晒㗎啦，而且咧包括我哋嘅車位同埋我哋嘅空中花園，全部都係搞掂晒。咁呢度咧步行就可以通關，40分鐘就可以翻到我哋嘅香港嘅。依家有新嘅產品，450尺咧，只需要90零萬就可以買低，而且係精裝交付嘅。跟住我鏡頭去睇睇。嗱，依家咧我哋嚟到450尺嘅單位入邊啦。嗱，你睇睇個景觀，無敵一線海景。咁入面咧裝修嘅標準係咩咧？你見到嘅呢個衣櫃都係包嘅，好似佢呢種佈局咧，動靜分明。你坐喺張床上面，亦都可以望到我哋嘅海景嘅。入門嘅廚房3件套係包嘅，包括我哋衛生間入邊全屋精裝啊，而且咧仲送咗個熱水器。嗱，無論你係喺呢度自己住咧，還是租俾酒店都冇問題。自己住嘅話咧，呢個景觀係非常之舒服嘅。租俾酒店咧，每年有5厘嘅回報。有興趣嘅可以關注我。